因为四星上五星需要的素材需要一个四星的装备，那我绝对不建议大家用一些三星的装备，即是幻武去升上四星的，绝对不好。你等直接抽到四星幻武的时候才直接用肥料去上，因为招募幻武方面呢机率它所需要的肥料SR 四星，这里有的 SR 四星 0.4%， 所以大家是用这个肥料去升，千万不要想着拿个 SR 三星走去强化然后再突破上四星，千万不要，这样会浪费一些经验值的。Hello 大家好，我是雪糕仔，今次回到来三个字幻想大陆，今次这条片要讲的是关于幻武的心得分享。咁如果当大家到65级咧，就会喺呢个招募度开咗呢个叫幻武锻造嘅，咁可以打造一啲属于某啲武将嘅专属幻武。咁佢就唔系开晒所有嘅武将嘅，咁例如一啲比较强嘅叫司马懿啦嘅专武系未出噶，咁仲有吴国嘅陆逊都未有嘅，而群方面咧吕布都系未有嘅。咁而我咧系用呢个吕灵仪嘅幻武，咁我俾大家睇睇。咁因为目前我吕灵仪嘅幻武咧就上咗四星啦，咁四星之后咧就封顶系五星嘅，而上五星咧需要嘅素材咁可以俾大家睇睇，因为四星上五星需要嘅素材需要一个四星嘅装备啊，咁我绝对唔建议大家用一啲三星嘅装备，即系幻武去升上四星嘅，绝对唔好系啦，你等直接抽到四星幻武嘅时候先至直接用肥料去上，千祈唔好谂住。就咁升上去，因为我建议大家所有嘅经验值咧，全部攞去升级材料，全部攞去升你嘅幻武，千祈唔好攞去升肥料。呢、这个记住啦，系啊，呢个心得分享。咁大家到时操作起上嚟嘅时候就知噶啦。咁因为你除咗主装备之外咧，仲有你嘅护佑装备啊，都要去升嘅，咁先会提到佢嘅攻击力。咁我建议咧，主力谷咗你嘅主司位先。咁如果你系我好似我吕布队嘅，咁可以谷咗吕灵仪先嘅，咁呢啲主司位系比较重要。咁我有吕灵仪啦，咁我谷咗先。咁吕灵仪方面，佢会开咗一个专属技能，最低呢个神父奇技。咁佢需要护佑方面咧，要有一个专属幻武啊，唔一定系吕灵仪嘅，任何武将嘅专属幻武都可以启动到。咁再配搭一个任意嘅唔系专属嘅幻武咧，就可以启动呢个啦。咁咪争好远嘅，系啦。咁大家咧谷呢个专属嘅幻武都系为咗。佢嘅專屬技能嘅啫，咁好啦。另外俾大家睇睇肥料方面，因為招募幻武方面咧，機率佢所需要嘅肥料 SR 四星嗱，呢度有噶 SR 四星 0.4%， 所以大家係用呢個肥料去升，千祈唔好諗住攞個 SR 三星走去強化，然後再突破上四星，千祈唔好，咁樣會浪費咗啲經驗值嘅，將你所有嘅經驗值。留翻俾你真系装备咗嘅专属幻武或者橙色嘅幻武系啦，千祈唔好将经验值浪费喺其他位置，记住啦。咁初期我哋抽到呢个幻武之余啦，仲会有一啲嘅肥料啦，我都有做一个分解嘅动作嘅，咁大家留意啦，幻武。咁我哋去强化啦，咁喺升级呢个位置呢度。有个分解素材噶，如果平时其他位置好难揾到啊，大家需要记住啦。咁升到呢度可以分解素材，因为你当时你如果抽嘅话，会有好多呢啲啊，即系冇乜用嘅，咁可以点咗佢，跟住再转化，咁佢会变做一啲经验值嘅，咁你就可以攞嚟强化你嘅装备啦。咁好似我呢个已经40级啦，佢冇得强化，咁我可以升护佑嘅装备。咁我注意啦，咁你呢、這个专属幻武啦，真系要谷咗俾个主司位先。咁強化方面咧，再谷個先。咁之後嚟緊落嚟咧，我會抽嘅會係呢個叫曹操嘅幻武。咁曹操幻武方面咧，咁比較輔助啦。咁可以強化方面就唔需要強化，但係可以啟動咗佢嘅技能先。好，我睇睇啊，曹操嘅幻武。咁我哋可以啟動咗呢個神父奇技先啦。咁呢啲都係可以增強佢哋本身嘅技能啦。咁主要另外咧，就想講翻就係關於呢個幻武。呢個系統嘅科後感嘅，咁佢科金方面雙城，咁佢喺禮包啦，咁主要大家都可能會數一數啲禮包，
咁佢就會出咗一個叫華武珍藏禮包啦。咁嗱，科金呢啲見仁見智，大家可以科可以唔科。而我咧就係、是、科到盡咗咧，佢係唔係無限嘅？咁我有限購嘅。咁呢個有個好處就係唔俾啲重科嘅玩家咧太快提升個戰力，而令到其他玩家卻步。即係可能我本身500万嘅，見到高戰玩家可能1000万咁樣，咁都可以接受嘅。但如果你500万戰力，突然之間見到啲高戰玩家去到5000万戰力咧，咁你會有種卻步或者唔想玩啊。咁佢呢個限制咗你科金量咧，其實都係好處嚟嘅，都係我覺得係一個好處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好多人未必去科到去呢、這個叫限制，即係封頂。咁其實呢個我覺得係好噶，因為佢可以令到啲科長嗰個戰力唔好咁高嘅話咧，比其他玩家會舒服啲咯，係啊，舒服啲。咁另外喺呢個幻星商店啦，大家呢、這個有觀眾問過一星呢、這個橙色專屬幻武任選，要唔要等到遲啲可能司馬出啊先至換啦？咁其實大家唔好，大家可以換咗先用咗先嘅。如果你換咗嘅話，唔需要保留，用咗先，因為你而家要增強自身嘅戰力，然後將嗰、那個黃天秘境啊推高啲，咁你攞嘅資源會多啲。咁大家都知道黃天秘境攞資源啦，咁每日會經過呢個時間越耐就攞得越多噶嘛，所以大家推高啲會好啲，千祈唔好留。你買咗呢個千祈唔好留，因為亦都唔知道幾時更新，或者到時更新嘅幻武啱啱你用，咁大家就唔好等啦，嗱嗱臨用咗去你目前隊伍嘅 C 位啦，係啦，咁 C 位。咁例如我呢隊啦，咁我就呂布冇幻武冇辦法啦，咁我就呂靈儀，因為我呢一隊主要係用四輔助兩主 C 嘅，咁就係呂靈儀同埋呂布打輸出，咁呂靈儀我會主動谷曬佢先，所以就係呂靈儀嘅幻武就冇得走噶啦。咁另外火隊方面啦，就可以谷呢個周瑜啦、孫策啦，呢兩個都可以。咁另外我想講嘅係咧，因為佢嗰個幻武啊，唔係所有武將都開通啊，咁變到咧會有一樣嘢唔好嘅地方就係咧，你所練嘅隊伍未必有幻武。假設司馬懿，好多玩家都玩司馬懿嘅，咁你目前呢個司馬懿嘅隊伍你冇幻武，但係你嘅對手玩其他隊伍嘅對手佢有幻武，咁變咗會有啲唔公平啊呢個地方，咁令到大家喺考慮呢個陣容配搭方面，仲要考慮幻武嘅配搭，所以呢個咧係我覺得唔係咁好嘅地方。咁科金位嗰度咧，我係讚嘅，但係幻武嗰個開通嘅武將咧太少啦。你如果是全部武将都有这个幻武的话，那你令到你原本的阵容可以升华一个阶段嘛。那大家练什么队，我练火毒队，你练火队，他又练速攻队，但大家都有相同的幻武数量，那就公平地这上咯。但哎呀不是、啊、现在、哎、我玩司马的，但是竟然司马没有幻武，是不是？那你们火烧队又有，你们吕布速攻队又有幻武，那我司马队就很蚀底咯。咁變咗會有一個唔係咁公平嘅存在咯，所以我覺得呢方面要彈下嘅，係啦，咁會搞到一啲哇本身玩開盾副隊司馬為核心嘅，哇就覺得好唔著數啦，即係好唔 fair 啦，咁所以我覺得呢一點方面咧就我會彈咯，係咯。咁其他大致方面都冇咩特別㗎啦，咁呢條片差唔多到呢度啦。咁多謝曬大家，如果大家鍾意我嘅影片，幫手畀個 like 同埋 share 畀有玩嘅朋友。咁我哋下次直播或者影片見，拜拜。